90kg 減到依家70kg 度啦。好多人咧都話咧比賽完之後咧好容易反彈嘅喎，但你唔單止冇反彈喎，仲比以前咧更 fit 咗添。咁寶哥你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嘅咧？當我將比賽學到嘅健康習慣咧，變成我日常生活嘅一部分咧，唔再當呢件事係一項任務啦，體態反而仲比之前比賽嗰陣時咧肌肉線條仲更加明顯咗。咁你有冇啲貼地啲嘅 tips 咧？點樣容易堅持到嘅習慣分享啊？每晚咧我會做1個小時嘅運動啦，好似做掌上壓啊、舉啞鈴啊，同埋嚟一個15分鐘嘅快跑咁咯。平時飲食啊，你注唔注意㗎？會唔會話要限住唔食咩啊，又要禁食咩啊咁樣嘅咧？我冇乜點樣限住自己食啲乜，嗰啲肥膩嗰啲食物我都照食嘅。早餐咧我就會選擇食代餐咯，午餐同埋夜晚咧我就會食翻一個正常餐咯，同埋食翻啲保健產品，去油解脂嘅supplement啦。咁你見到你身邊有冇朋友咧減完肥之後咧，佢哋會反彈？佢哋減肥嗰陣時咧，用咗啲好極端嘅同埋好難嘅方法咯。佢哋會完全減咗澱粉咯，減咗咧我跑步都跑唔到。佢哋一停咗之後咧，就變咗咧好似放監咁樣啦，就會狂食嘢咧。我就會揀一啲咧可以一路做落去嘅習慣咯。今日食多咗，轉頭我就會跑多幾步，咁樣都唔會覺得點樣失敗嘅。聽講咧，你都有配合我哋嘅艾多美嘅保健品咧嚟維持你嘅狀態嘅喎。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？你而家用開邊幾款嘅產品啊？餐前咧我就會食呢個苦瓜膠囊啦。點解你要食苦瓜膠囊？係因為血糖高啊？係啊，血糖高咧，所以我就要食呢個苦瓜膠囊嚟咯，控糖啦。係啊，控糖同埋控制我哋嘅胰島素嘅分泌係嘛？食完個正常餐之後咧，我就會飲呢個普洱茶啦，食呢個菠蘿酵素啦，去油解脂咧就非常之好嘅。之後我再飲呢個樂麗果汁嘅，排毒啊嘛，同埋可以助眠啊，有好多嘅我哋身體嘅狀況都可以幫助到嘅。運動後咧，我就會飲呢個能量飲啦，補充我哋嘅13種嘅維他命啦，同埋6種嘅礦物質。係啊，可以提神添。咁同埋咧，我知道你咧做完運動咧都一定會飲我哋呢個蛋白粉補充體力嘅，增肌好有效啊。同埋你頭先都講過啦，有時都係用呢個代餐啦嚟做你嘅早餐啊嘛，係嘛？上年啦，即係整1年瘦身前到而家啦，足足減咗幾多磅啊？我應該就由89、90kg 減到依家70kg，嗰陣時減咗30磅到，而家再減咗，再減多10幾20磅。哇！我哋都要好似寶哥咁樣堅持做運動，堅持健康飲食，仲有咧堅持服用我哋嘅健康保健品，咁你就會越嚟越健康噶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多謝晒阿寶哥啦，你臨走前咧都 show 機嚟俾大家睇下，我真係而家真係好變，令人羨慕嘅身形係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